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煮啊！今日要教大家一個非常之簡單嘅餸菜，就係蜜糖芥末雞。哇！呢個蜜糖芥末雞呢啲材料呢唔係好多嘅啫，嗰個步驟呢亦都唔係好多嘅啫，所以呢，你放工翻嚟啊，或者係直情係好攰嘅時候，你都應該可以煮到嘅。嗱，講晒戴晒頭盔，你真係要跟嚟煮下啦嚇！睇完我之後 ，OK， 我哋即刻開始啦。喺咩都未做之前咧，我哋要預熱個焗爐啊，將佢調校到攝氏220度先，快啲去做 ，OK？ 假如你屋企係冇焗爐嘅話咧，都得，你可以用呢一個煎 pan 嘅方法咧去整都得噶。不過咧就冇焗爐咁香咁好食嘅，冇問題㗎，因為呢個都係一個家常便飯嚟㗎嚇。OK， 好嗱，我哋而家首先要搞個汁先咯喎。嘣！哇，喺呢一個有冇人突然間同我講話？薑黃粉唔係黃色嘅粉，一定係薑黃粉嘅。呢個呢係芥末粉啊嚇 ，mustard powder。咁其實呢，你喺普通嘅超市呢都會買到嘅，因為呢，佢係一細盒黃色咁樣啦，通常都係最出名啊 C 字嗰個牌子噶啦嚇。咁你買嗰個呢就 OK 噶啦 ，English mustard powder。OK， 好，跟住我哋要做啲乜嘢呢？攞定一個兜。同埋一個發蛋器，然後我哋咧就要斟一啲滾水啊嚇，斟咗個滾水之後，落咗個芥末粉，然後咧即刻倒落去，攪勻佢。嗱，我哋有嗰個芥末粉咧喺個熱水度咧5分鐘，因為咧個熱水係會將嗰啲芥末粉嘅味道咧係逼出嚟㗎。咁如果你屋企係食得辣嘅話咧，落多啲，咁啊個芥末味咧就會強啲。但係如果好似我屋企咁樣咧，唔係好食得辣嘅話咧，即係我啲細路唔係好食得辣啦，其實咁啊冇辦法啦，咁啊你要落少啲啦嚇 ，OK？ 好，咁我哋由佢放喺一二角先，跟住哇搞下啲雞髀啦，咁啊今次咧我啊揀咗一個雞髀咧係連埋上髀㗎嚇，咁如果你揾唔到呢一個嘅話咧，淨係用雞髀咧都 OK 嘅嚇，咁我哋搞個雞髀先，咁我哋咧。唔係話成隻咁樣做㗎，我哋要界開佢一半。如果你真係好似我咁樣係有上髀嘅話，就係咁啦。跟住揾一個呢啲咁樣嘅大兜咧，放啲雞髀落去。我哋一陣咧就要將呢一個雞髀咧同我哋一陣調校好嘅汁撈埋佢㗎啦嚇。我哋等一等嗰個芥辣咧浸一浸先。咁啊芥辣 OK 嘅話咧，我哋就可以調校嗰個汁㗎啦。好啦，個芥末咧就已經浸咗5分鐘咯喎，我哋而家咧就去撈一撈嗰個汁啦，好嘛？我哋嘅汁嘅材料有啲乜嘢咧？首先咧，我哋就有呢一個生抽、蜜糖。咁啊，其實咧咩蜜糖都 OK 嘅，不過我建議大家咧就唔好用嗰啲即係11支嗰啲蜜糖咧，嗰啲其實齋糖膠嚟嘅啫。咁你真係買啲蜜糖咧，個味道係好多㗎嚇。蒜蓉、薑蓉。就係我哋嘅汁啦嚇 ，OK， 咁我哋而家咧，首先咧就要將呢一個薑蓉放落去先，再將個蒜蓉放埋落去，豉油，最後放埋個蜜糖，so satisfying， 攪勻個汁佢，好個汁咧搞掂咗，放埋喺二角，跟住攞翻你啲雞出嚟啦嚇 ，OK， 然後咧我哋就將一半嘅汁咧倒落去。剩翻嗰半汁咧，就係焗好咗個雞之後咧，再淋喺面度咧，等你多啲汁吔嘅。哇，好正啊！諗起都好想吔啦已經。好，我哋醃一醃佢先啦。其實咧呢一個雞咧，你醃佢20分鐘咧就夠噶啦。不過如果你真係想入味啲又有時間嘅話咧，你可以之前嗰晚咧醃定都得㗎嚇。OK。呢隻雞梗係唔係咁簡單得汁同埋雞啦，我哋要落啲配菜嘅嚇。配菜就有薯仔同埋呢個紅蘿蔔嘅。我建議大家咧就用一啲新薯，因為新薯咧就方便啲，咁佢可以連皮吔啦，咁亦都咧爽身啲，咁啊用嚟做焗嘅話咧就好好味嘅嚇。好嚟咯噃，我哋咧要切一切佢嘅，咁啊切咗個紅蘿蔔先啦。咁我哋唔好切太大粒，我哋用滾刀嘅方法切啊。咩太大粒咧，佢好難熟噶。薯仔一樣啦，咁啊當然呢啲薯仔你喺切之前啊洗咗佢先啦嚇。好，咁啊切好噶咯喎。
有陣時咧，你煮餸如果係唔專心嘅話咧，你就會有啲錯誤發生㗎啦。我今次咧就係唔專心啦，我落少咗2樣嘢喺呢一個醃雞嘅程序。不過唔緊要，因為我哋仲未煮，仲有得救，即刻落翻先。其實咧，我係要落少少鹽嘅，因為淨係生抽嘅味道咧係唔夠，你一定要落翻少少鹽咧，先至可以撐得住㗎嚇。跟住再落啲黑胡椒，咁樣咧個味道咧就好好多啦。我哋再醃多陣先。好啦，咁啊而家咧我哋就要揾一個咧入得焗爐嘅盤咯。我咧就揀咗呢一個平底鑊嘅，因為睇開我 video 嘅朋友們咧都知道呢一個鑊咧非常之好用嘅，佢亦都可以入到焗爐嘅喎。點解我今次會用佢咧？因為咧佢好方便㗎，係咪好正啊？如果你成個放落焗爐之後，然後一掹，咁啊可以出到嚟啦。咁所以咧我都幾中意用呢一個煎 pan 嘅嚇。好。我哋就攞啲雞啦，真係好簡單嘅啫，因為我哋係會將啲雞咧直接咧放入呢一個焗爐度嘅，煮都唔使煮啊，即係煎都唔使煎。我意思唔係唔使煮。雞皮向上面啦，好睇啲啦。好，跟住咧我哋就放啲薯仔啊、紅蘿蔔啊咁樣啦。好嗱，擺好晒之後咧，我哋就將嗰個汁咧淋落去啦。呢個係頭先醃雞嗰個汁嚟嘅。嗱，唔好搞錯，因為咧我哋仲有一半汁咧係未倒落去㗎。呢一個咧就係醃雞嗰個汁，剩翻嗰一半汁咧，我哋係煮好咗個雞之後咧，先至再淋落去嘅嚇。OK， 而家咧我就將呢一個雞薯仔同埋紅蘿蔔咧放入呢個焗爐嗰度，攝氏220度焗30至到35分鐘。OK， 嚟啦！喺呢個雞就嚟得嘅時候咧，我哋搞少少花神先。咩花神咧？預備啲葱花咁啊點綴下，同埋咧預備一個檸檬㗎。呢個檸檬咧係我自己種嘅，所以咧個顏色咧爭少少。不過咧自己種就開心啲㗎嚇。搣咗定先，好，跟住將個檸檬啊切開一半先啦。自己種就梗係冇出邊咁靚仔啦，但係仍然係好開心㗎。咁咪要2塊到啦。因為咧，你整完個雞之後咧，除咗淋我哋嗰個汁之外咧，再加少少檸檬汁咧，嗰個雞咧係好食好多㗎嚇。OK， 咦，個雞就嚟得咯噃，我哋攞佢出嚟先啦。哇，眼鏡都蒙埋啊！但係隻雞咧，嗱，少少窿。嗱，其實咧每一個焗爐嘅性格咧都係唔同嘅。我整嗰啲隻雞嗰陣時咧，就可能天氣咧就較為涼。咁啊，如果你用220度咧，就啱啲嘅。我就忘記咗近來天口慶啊，如果你太熱嘅話咧，夾埋呢個生活溫度咧，係會令到成個溫度會提高咗少少。咁所以咧，如果你真係天口熱嘅話咧，可能你用200度都可能 OK 㗎啦嚇。咁啊，呢個220度咧，就一定得嘅，不過咧就有機會好似我咁個皮有啲咁多窿咯，冇辦法啦，就係咁啦。好，跟住我哋做啲乜嘢？揾翻我哋嗰個汁，撈一撈佢先，然後咧再淋翻喺面度。哇，灑少少葱花，遮醜先，擺埋自己嘅檸檬喺度，食得。喂，喳林吔嘢咯喂，好嗱，我哋攞個檸檬啦，跟住咧揸少少汁，哇正啊！跟住咧底嗰度，哇你睇啲汁 ，excuse me， 食嗰陣時咧再撈一撈佢，咁就好好味噶啦。等我黐少少肉嚟食下先，哇，睇下，jeez，Very good, very good。俾我咧，我會落多少少芥辣，我會想辣啲嘅。咁啊，但係小朋友食冇辦法啦。呢個份量咧就啱小朋友吔噶啦。咁啊，少少啲咁多辣都冇啊，但係都好好味，我覺得。最緊要咧嗰個汁咧同個雞撈一撈，咁咧就 perfect 遲遲啦嚇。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最好就係 like 埋啦。多謝大家，食飯先。